而家喺出發，今日最高嘅應該唔超過100尺高嘅山丘，但係提醒個帶行山杖，咁我都有帶。呢位係隨團攝影，前面有個都係忠實擁躉，但係成日喺度吹煙，佢啲煙係冇煙味嘅，你睇到。嗰啲前邊嗰個唔知咩嚟。後邊嗰啲人跟住呢啲冬天落雪可以喺度滑雪嘅，熱天呢唔知應該就唔俾滑草㗎啦。滑草呢喺好多年前喺台灣士林唔係內湖一段嗰度呢有滑草場呢，就俾錢去玩嗰啲設施嘅呢，就滑個草。但係最唔好一次滑咗落下邊，你要行翻上邊再落嚟玩多2次3次，你已經唔想玩啦，好攰啊！呢啲都算郊野公園咁滯，都有整理嘅，剷草剷到圍住。每次我哋行啊都好少重複嘅地，未試過重複我哋個咁多年行過超過10次。今次嚟美國呢，今次係第3次。原來佢冬天都要行山喎，行雪山，即係落咗雪嘅都行，梗係裝備唔同啦，或者防水鞋啊、御寒衣物啊都有。我都望有機會今次喺度過冬天，上邊呢就上邊行下冬天行山嘅感受。嗱，呢啲郊野整都有人剷草嘅，整理得幾靚。好啦，講到而家，等陣就有靚景再講過。第一個嚟到山中湖，都算山中啦，有橋有水。呢度過，哇！嗰度仲有好多湖。OK。心曠神怡。Manette, are you thinking everyone down? 上面上游，呢個下游啊。係啊。哦。呢度有橋，呢個喺度，原來喺呢度兜返轉頭。
有橋，呢度3條橋。我都要而家包尾嘅，我都要沿住大家行過嘅足跡，跟住睇唔到個魚。